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VV Channel。我哋利物浦今季嘅目標咧，當然一開始就係諗住爭冠啦。咁我哋爭冠失敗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已經係翻到去爭四噶啦。咁我哋今一周嘅賽事咧，對住熱刺主場啦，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會可以上前四咁啊。但係因為好多唔同嘅因素，但係最大嘅因素我自己就會係覺得前場嘅球員咧冇辦法把握機會啦，咁啊最後咧就搞到最後都係今季嘅成日發生嘅事啦，咁啊最後失翻球咧就令到我哋利物浦冇辦法全取3分，直上前四。咁啊今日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做埋呢一場賽事嘅賽後評啦，同大家講埋失波嘅原因啦，咁啊同埋點解係冇辦法贏到波咯，有咩可以做得更好啦。咁啊首先咧一開始就睇一睇翻英超聯賽先啦，咁啊第30週咧就有曼聯對住阿士東維拉，車路士對住紐卡素，利物浦對住熱刺咧係比較刺激嘅。咁啊然後呢一場賽事之前咧就已經係覺得呢一週係一定要贏啦。咁啊首先就講翻冠軍嘅形勢先啦。咁啊阿仙奴主場對住愛華頓就比較容易踢啦。咁啊曼城作客對住韋斯咸，未開始就已經會出事啦。咁啊韋斯咸成日主場情況咧都會係有少少爆冷嘅對住曼城。咁啊曼聯、車路士同埋阿士東維拉都係可以直接影響到我哋排名嘅球隊啦。咁佢哋3隊都係喺利物浦之上嘅開始前。咁啊曼聯主場對住阿士東維拉咧就第一次對碰啦，咁係輸咗。但係阿士東維拉近排咧都係跌咗喎。咁啊車路士主場對住紐卡素就希望會係和波啦。咁啊最後呢場賽事完咗啦，我哋因為其實英超都仲有一場嘅賽事係未踢，咁啊所以就未辦法係出一個正式官網嘅standing 啦。咁啊但係依家同埋都係一定，我哋都淨係會升到1名啦。咁啊就係由第6名升到去第5名，超越咗車路士嘅。咁啊呢場呢一周嘅賽事啦，咁啊3月15號就已經係有車路士主場咧，竟然係俾作客嘅紐卡素嘅哥頓啦早段入波咧係打敗嘅。咁啊有啲比較特別嘅時刻就係好似車路士球員喺中圈圍住個球證嚟去討論戰術啦。咁然後就有阿仙奴險勝愛華頓，咁啊碧福特2球嘅失波其實都係佢嘅犯錯啦。咁啊包括第2球就係自己上出嚟俾到一個年輕嘅球員係創紀錄入波嘅。咁啊，然後曼城就冇辦法作客打敗韋斯咸啦，咁啊令到阿仙奴擴展榜首優勢到9分啦。咁啊，其實之前到7分，去到依家9分就已經基本上係冇可能噶啦。咁啊，唯獨哥迪奧拿繼續喺度講緊話，都有可能其實我哋都係依家係未輸過比賽啦。咁啊，比較值得提嘅就係呢一場賽事，係因為上一場賽事哥迪奧拿就係已經達到6張嘅黃牌，係要被停2場賽事啦。咁所以今場賽事咧對住韋斯咸作客係由 Pep 連尼加迪咧去執教嘅。咁啊，當然哥迪奧拿都會係 in charge 啦。咁啊，但係可以睇翻咧呢一位嘅助教咧，其實就係之前喺利物浦同高普一齊帶領利物浦嘅教頭啦。咁啊，同埋都會係佢咧去對住利物浦即係反過啦。咁啊，就係喺 FA 級嘅8強啦，咁就會係主場對住利物浦嘅。咁啊，然後就有曼聯成功打敗阿士東維拉3-1啦。咁啊，利物浦贏波咧就可以直上前4啊。咁啊，因為阿士東維拉球差咧就已經係落後緊利物浦啦。咁啊，所以贏到呢一場就會係同分，但係球差都會超越到阿士東維拉入到前4嘅。咁呢場賽事嘅傷情更新啦，咁啊首先有熱刺確認對住利物浦嘅比賽又再增加4名嘅傷兵啦，咁啊13名球員都會缺陣嘅。咁啊首先就有羅美路啊、破軒拿啦，咁又有雲迪芬嘅紅牌啦，因為俾傳餐啦，咁然後都有麥迪臣啊、戴維斯啊，喺韋斯咸簽翻嚟嘅古道斯嗰啲都會係受傷。咁啊利物浦都有亞歷山大伊薩啦、干拿巴蒂尼、利安尼、遠行航、巴塞迪同埋丹斯都會係冇得打啦。咁啊但係基艾莎、羅伯臣、中斯、加保、Rio 同埋 Frimpong 咧都已經係可以翻到晒嚟去踢噶啦。咁呢場嘅賽前記者會啦 press conference 咁就係講到安古姆下啦，咁就係我哋利物浦嘅球迷都會係想去出即係正選出場下啦。咁啊就講到年青人就唔可以太過俾佢踢太多，因為就會有呢個韌力性骨折啊。咁佢就係有講到 Jadon Danns 都有呢個嘅問題啦，所以就傷咗啦。咁啊，但係都可以睇到其實史洛都唔係成日用一啲年青球員噶啦。咁啊，對比起高普係啦，咁啊然後就話都一定係會用佢噶啦，因為我哋第5次今季咧都已經要喺7日裡面踢3場嘅比賽啦。
咁然後就話對住加利塔沙雷哋就嗰場賽事就係輸咗波啦。咁就係話頭10同埋頭15、20分鐘我哋都係踢得唔錯啦。咁有幾下我哋都係冇辦法完成到入波啦。咁然後就俾一個嘅 set piece 俾人哋搞掂咗啦。咁但係後尾其實我哋都有好多機會係可以入到波，但係就係呢一個把握力嘅問題，我哋都係冇辦法入到啦。咁最後就有幾下嘅 chance， 我哋都係有機會可以再失波嘅。咁都講到佢哋一啲非常之好 quality 嘅球員啦，所以其實就一定可以踢得更好。咁雙城更新最後就講埋艾利遜、基艾森同埋亞歷山大伊薩啦。咁首先就係亞歷山大伊薩就係喺最後嘅 rehab 嘅階段㗎啦。咁但係都係未可以翻到去 training 住。咁然後又講到基艾森就係可以train 嘅 fast 啦。咁然後就係話艾利遜咧都係唔可以話100%，但係都好大機會係可以至少下一場賽事主場對住加利塔沙雷嗰啲都可以係翻到嚟踢。咁竟然正選佢就翻到嚟啦。Frimpong 就正選啦。上場歐聯反而咧就冇正選踢噶嘛，後備上嚟就要打3個位啦。高美斯就上一場歐聯都係踢得麻麻，同江拿迪都係鬥差咁滯。但係我哋利物浦球迷都應該係會寧願江拿迪正選啦。史羅素就選擇俾江拿迪休息噶嘛，選擇出一貫都係打開後備嘅高美斯啦。史羅就罕有地係用羅伯臣嘅，因為卡斯歐聯打正選，所以今場日就休息下啦。蘇布斯拿咧就打進攻中場，史羅就合乎利物浦球迷嘅心意啦。Rio 第一次就英超正選啦。有啲驚喜，竟然係得住沙拿俾佢擺喺後備啦。不過相信其實佢都會後備上場嘅。就有麥卡利士同埋間鋒布置防中，胡爾斯就打左翼，今季試過都唔錯啦。然後就有加寶打偽9號，之前都講過效果麻麻。但係大家都知道史諾嘅作風咧，就係死都會係擺加寶，即係點樣都要呃翻個位俾佢踢嘅。我真係會寧願佢擺伊基迪基嘅，其實咁場。後備席就有伊基迪基、基艾沙、沙拿、中斯、卡卡斯同埋江拿迪啦。所以呢場比賽就係非常之失望。1-1，我哋18分鐘蘇布斯拿嘅入波啦。之前同埋之後去到90分鐘之前，其實都係利物浦嘅世界啦。但係就係俾對方打一下嘅反擊，俾佢哋入到波咧，之後再入波補時階段咧就非常之困難啦。統計數字一陣都會再講一講啦。但係利物浦我哋都可以睇到係有成17次嘅射門，但係淨係可以入到1球波啦。控球率都係我哋佔優有成62%嘅嘅。首先就有12分鐘啦。蘇布斯拿就面對力查利臣同埋踢嘅壓迫之下咧，就選擇踢高波。假如失敗咧，中間就大量空位啦，俾到對方嘅球員中圈咧係冇人吸嘅。就有麥卡利士逼到，但係對方就選擇第一時間抽射。艾利遜咧就撲高嘅。雖然呢一下我都相信唔會入啦，但係二次係連續3下嘅射門啦，我哋利物浦球迷都有少少被嚇到啦。呢球就應該唔知中唔中啦，但係艾利遜都係安全地選擇撲高算啦。可以睇到呢一下其實就係 XG expected goal 呢一個就係頭12分鐘到啦。都係我哋利物浦一開始就有少少機會，但係都係俾佢哋好似壓翻打3下咁樣嘅。然後就有麥卡利士打搏到犯規啦，蘇布斯拿要操刀射入。雖然呢一球咪射得好靚，但係只不過係中籠啦，同埋 Vicario 咧係撲個波係撲去網頂嗰度啦，令到呢個入波係睇落去更加靚啦。蘇布斯拿嘅罰球又係要讚嘅，真係好靚嘅。同埋命中率都係非常之高啦。暫時就已經係射咗4球嘅罰球入網噶啦。碧咸就射入5球啦，單季裏邊咧佢就已經係第2位罰球得手最多嘅球員啦。然後咧就到羅伯臣攞多個波啦。利物浦就超級前場逼搶啦。加鋒每次 tackle 咧就俾到麥卡利士打，輕鬆過一個就俾加寶，佢外抽射Vicario 撲到之後就中柱彈出，就俾到史賓斯解圍啦。呢一球都係好唔好彩啦，即係呢球其實都射得唔錯啦。但係我唔知會唔會拖翻遠處好啲啊。但係龍門呢球即係佢射翻龍門近處就對龍門都容易救啲嘢。然後咧就到半場之前啦，就係蘇布斯拿爾就係1對2啦，對方就成功喺出底線之前就補鑊翻到嚟啦。然後咧就喺底線附近就俾到踢，再去斬遠處就俾到 Richarlison 咧頂到，好彩就唔中籠啦。呢球我見到其實都有少少驚咧，係因為中籠其實好大機會，即係小禁區出邊啦。艾利遜都應該唔會反應得切噶啦。半場前就爭啲揦嘢啦。但係呢一球點解係冇人跟住力查利臣跳頂嘅咧？包括就係羅伯臣啦、高美斯啦同埋麥卡利士打咧，都係冇打算跳起嘅。
咁啊，然後有另外一個嘅角球攻勢啦，咁啊踢咧就俾到中間力查利神，咁啊小禁區附近都係差唔多同一個位噶啦，咁啊頂到地下，咁啊好彩艾利遜落地快撲到，咁然後就俾到蘇古斯亞爾啦，咁啊連續兩下就爭啲係俾力查利神搞掂噶啦，咁啊半場之前俾人哋追就好唔抵啦，同埋我哋成個上半場都係我哋咁滯，咁可以睇到力查利神佢就退咗出嚟嘅，咁啊呢個配合通常我預計佢哋熱刺都會有做噶啦，咁啊但係雲迪克咧就遲咗一步出嚟跟啊，咁啊所以就俾到個 free header 俾力查利神頂啦。係啦，咁啊呢兩下都係比較危險嘅機會嚟嘅。然後受到利物浦超級嘅前場逼搶啦，咁啊可以睇到加布都非常之勤力嘅，咁啊Ricario 咧就斬前場，咁啊高美斯首先係跳起，咁啊但係完全錯誤皮球嘅落點啦，咁啊然後就俾到後邊雲迪克對住力查利神啦，咁啊禁區外邊都好大威脅，同埋都係1對1咁滯噶啦，咁啊雲迪克就冇選擇不停施加壓力啦，咁啊但係都食住個身位去防止突破噶啦，咁啊然後咧就去到夾住力查利神咧都要夾硬側身射波啊，咁啊艾利神單刀就成功撲到，咁呢個波都射得非常之勁嘅，咁啊好彩就係撲到啦，咁啊然後跌低艾利神撲到之後咧，力查利神咧就向球證投訴多數犯規啦，咁啊呢球首先就係要批評高美斯嘅嚴重犯錯啦，即係佢打咗利物浦咁多年，點解都係冇一個 set 定正選俾佢踢咧，都係有佢自己嘅實力問題啦，咁啊同埋都要讚雲迪克呢球就冇魯莽犯規，同埋艾利神單刀出營都係救得好靚啦，咁啊呢球力查利神就當然係冇投訴成功啦，即係如果佢要跌，佢就第一下跌，咁啊同埋我都唔相信呢一球會俾紅牌噶啦。咁啊，去到72分鐘啦，就換咗3個人啦，咁啊換走咗安古姆後，換咗沙拿入嚟，咁啊換走咗沃斯就換伊基迪基，同埋換走咗 Frimpong 就換中斯入嚟。咁呢個換人一嘅陣間都會講一講啦。咁啊，然後咧就係俾到加布，再俾到沙拿啦。咁啊，羅美路呢球咧其實就首先控制皮球嘅。咁喺呢個打反擊之下咧，就竟然係因為羅美路個頭槌控得唔靚啊，就俾後邊嘅沙拿偷到。咁但係佢都要轉身再擲嗰度去射波咧，咁啊中目標就俾 Vicario 隻腳去撲到嘅。咁啊，但係呢一球最後咧就係俾咗門球啦。咁啊，同埋呢一下其實應該係辦得好啲，同埋如果有少少耐性睇翻後邊咧，其實都已經係有伊基迪基同埋中斯可以3打2噶啦。咁啊，去到90分鐘咧，就係揦嘢嘅時候啦。咁可以睇到我哋利物浦其實就已經係冇晒全前場逼搶噶啦，即管係換咗伊迪基有晒力度，即係可以去衝，但係佢都冇選擇前場逼搶啦。咁然後咧就俾到一個大腳 Vicario 去踢前場啦。咁啊，首先就係有羅伯臣懷疑係被犯規噶，咁啊但係有批新動作啦，咁但係佢自己冇跌低噶嘛，佢就反而頂咗落地下俾到 Koulibaly。咁然後咧就有空位俾力查利神單刀射入啦，好簡單嘅禁區入邊嘅傳波啦。咁啊雲迪克第一係就諗住出佢解圍，同埋係啦踢走個波啦。咁但係結果 Koulibaly 入到禁區咧，雲迪克都只可以係掹住個身位。咁啊今次就有2打1咁啊，所以都係俾力查利神係成功征服啊。咁啊最後時刻被追和，咁啊最搞笑就係追和力查利神都係對叫佢啲球員隊友去慶祝嘅。咁失波問題啦，首先就係羅伯臣呢度面對犯規，其實呢球係有動作噶嘛，所以佢就應該係跌低嘅，醒目啲。咁啊，因為就算係咁啦，跌低咗就會係比較大嘅威脅啦。咁啊，同埋就係可以博到球證會直接吹停比賽啦，或者 VAR check 咧都會重點 check 呢一下。咁啊，第二就係雲迪克呢一球，你選擇出腳，其實呢球就唔會係多數嘅，因為係隔離有高美斯包啦。咁啊，所以雲迪克咧應該照樣起腳都要禁區外面踢跌佢啊。咁啊，相信呢一球都小心啲，都唔會因為危險犯規而攞紅牌啦。咁啊，去到最後禁區入邊呢一刻啦，其實高美斯呢度其實就可以去 mark 呢一條線啦，或者直接去 mark 力查利神嘅，因為呢一度雲迪克其實壓住個身位，高美斯你就一定係要相信雲迪克咧係可以冇辦法令到佢起腳啦。咁啊，同埋呢一度2對1咧，你點都係1個對1個咁樣去 mark 翻力查利神噶啦。係啦，咁啊呢場比賽一開始都有比較搞笑，就係史諾對住呢一個嘅熱刺教頭嘅握手啦。咁啊就係熱刺教頭見到一個都係光頭嘅教練團隊啦。咁啊結果嗰個就唔係史諾嚟嘅。咁啊但係最後都有係和好握手啦。咁啊失波問題啦，就都啱啱係有講到啦。換人嘅大問題都想講一講嘅。咁啊首先就係 Rio 成場比賽活生生啦，咁啊扭波同埋入禁區都係非常之成功。咁啊同埋就係可以撳翻出嚟，都可以俾到自己起腳或者俾隊友起腳啦。咁啊更加就係創造咗一次12碼嘅判決嘅。咁啊對於沙拿就
完全冇狀態啦，咁啊幾下射波無論禁區裏面或者禁區外邊都係唔中籠，咁啊傳波就更加非常之差啦。咁啊後段就更加唔會回防，都係致命點嚟㗎。咁啊企定等波點，即係其他球員喺度追波咧，佢自己咧就係冇負責跑動嘅。咁啊然後就換咗沃斯啦，咁啊沃斯其實中場傳波都好有效同埋準確啦，咁啊成日都係翻嚟回防去搶波，咁啊邊路 cut in 進攻都非常之有威脅嘅。咁啊真係最後嗰個處理得麻麻，但係都會相信點都會80分鐘啊，所有都會入到一球嘅。咁然後就有 Frimpong 啦，可以打右翼啦，或者可以翻去打右後衞都得。咁啊，成場比賽都好多跑動啦，同埋禁區入邊嘅 overlap，防守能力又唔差。咁啊，成日都翻嚟包波啦，完全唔需要換走佢嘅。咁啊，史諾你要防守球員啦，咁啊換個後生仔入嚟，咁你不如一開始就唔好換走 Frimpong啦，即係將佢失落啲，或者你換入一啲比較有實力嘅球員，好似卡卡斯或者岡拿迪，即係年青人冇實力咧，就完全信唔過嘅。同埋當時83分鐘咧，其實就太早決定完全去防守噶啦。咁啊，然後就有麥卡利士打，佢識得進攻啦。咁啊，同埋其實呢球你可以決絕啲去換走 Leoni 嘅。咁啊，同埋最後嗰幾下佢嘅傳波都係做得麻麻啦。咁啊，當時已經係太遲噶啦，即係你點樣都要留翻一個 last resort 啦。即係你都已經係換入咗伊基迪基啦，換走咗你平時可能俾人哋追喎，要追多一球，你就可能會換基艾莎啦，同埋 Rio 入嚟，咁你都已經換走咗 Rio 啦。咁啊，同埋就係加埋沙拿啦，同埋伊基迪基都係冇狀態。咁啊，同埋你正常你都會留埋一個識進攻、識入波嘅麥卡利士打留翻喺場上面嘅。咁啊，另外一樣嘢要講嘅咧，就係冇辦法把握機會，永遠都係致命啦。咁啊，好似上一場賽事對住狼隊都已經係有講過噶啦。咁啊，我哋就好多射門啦。咁啊，禁區入邊同埋禁區外邊都係起腳非常之多啦。咁啊，但係原來最高 expected 高一下咧，就係最後1分鐘伊基迪基12碼點嘅起腳啦。咁啊，嗰球其實就打反擊，佢嗰球真係可以處理得好啲嘅，即係你可以分翻俾沙拿或者分翻俾加布所有嘢啦。咁啊，但係伊基迪基就好離譜嘅，其實嗰球處理得。咁啊，成場下半場都係冇狀態嘅。咁啊 expected goal 都要講一講啦。我哋利物浦其實就好多時間咧，我哋嘅 expected goal 咧都係大於熱刺，但係就冇辦法可以拉開到個距離。咁啊，淨係得一下蘇布斯拿爾嘅入波啦。咁啊，但係我哋利物浦都知成日係尾段揦嘢噶嘛。咁我覺得成場都非常之不停講，你點都要係攞到第2球嘅入波先至可以話係收檔嘅。咁啊，然後啦，我哋嘅射波 accuracy 更加係非常之羞恥啦。咁啊，啲粉紅色、紫色就係利物浦，紅色就係熱刺啦。咁我哋嘅射波其實就得23% 係會中籠嘅啫，全場嚟講。好啦，咁啊同大家做埋呢個嘅前瞻啦，咁我哋就要去到次回合歐聯16強次回合，就要係生死之戰啦。咁啊，利物浦對住加利塔沙雷嘅前瞻，咁就會係喺英國時間星期3月18號嘅夜晚8點鐘啦。咁啊就會喺香港時間嘅3月19號星期4嘅03:00，雙方都會嚟到晏菲路嚟展開一場賽事啦。咁啊，土耳其聯賽裏邊啦，加利塔沙雷都係呢一個嘅爭冠嘅非常之大嘅之一啦。咁啊，連續幾季都係佢攞冠軍噶啦。咁啊，就由本身土耳其嘅冠軍去到世界上面都係一個非常之勁嘅球隊啦。咁啊，同 PSG 嘅情況都係一樣嘅，即係喺法甲唔係太大競爭，就俾到好多時間同埋準備佢哋去留力啊。好嘅球員就可能集中去踢歐聯嘅賽事啦。咁佢哋走嘅球員就唔係非常之多啦。咁啊，可能就真係得 Morata 嘅離開係比較大威脅。咁但係佢哋入翻嘅人都係非常之多實力啦。有曼城入嘅官道簡，前曼城球員喺拜仁轉過嚟嘅沙尼啦。咁啊，然後就有喺拿波利轉入嚟嘅 Osimhen。咁啊，係啦，真正簽人就比較少，但係都係非常之重要啦。咁我哋就經歷過呢個地獄主場啦，咁啊就係好非常之驚人嘅聲音啦。咁啊，有一刻都係睇到蘇貝斯拿爾咧係揞住隻耳嘅踢緊波嘅時候。咁啊，但係我哋即係輸0-1，係咪真係一個好羞恥嘅結局咧？都唔算係。咁但係我哋翻到嚟主場咧，我哋實力又唔算太 convincing 啦。咁啊，如果我哋呢一場對住熱刺贏到波，可能對於歐聯賽事我哋利物浦球迷嘅士氣會好翻啲。咁呢一場贏唔到咧，我就覺得個問題就會係比較大噶啦。咁啊，佢哋就係 play off 啦，佢哋就係打完呢個 league stage 就係排緊第20位啦。咁啊就係以4敗1和同埋3勝啦。咁啊 play off 對住祖雲達斯咧就係計埋係晉級到啦。咁啊第一圈就主場贏到5-2，咁啊作客咧就係輸咗3-2嘅。咁啊啱啱好就可以晉到級嘅。咁啊對住利物浦啦，佢哋上一場賽事同埋上幾場賽事啊都係選擇用4-2-3-1嘅陣出擊。咁啊都有 Osimhen 就係佢哋非常之大
嘅武器啦。咁啊，然後就山尼就係因為攞咗紅牌同埋傷咗就冇得踢啦。咁啊，但係佢哋有好多都係非常之好嘅球員嘅。咁啊，利物浦都係會繼續用翻4-3-1嘅陣容噶啦。咁啊，我自己預測陣容啦，就係呢一場比賽就一定要贏到波先可以晉級到啦。咁啊，最少就都要係入到2球，同埋唔失波之後都入到2球啦。咁啊，即係就唔好再計埋我哋最後可能都要再失多球啦。咁我覺得保險啲，可能即係上半場、下半場可能真係要入到3球嘅。咁啊，我哋呢一場賽事我就會預計啦，龍門艾利遜，咁啊，後衞就羅伯臣、Frimpong 啦、岡納迪同埋雲迪克。咁啊，中間就用翻上一個係3鐵中場啦，咁啊就係有麥卡利士打、加芬貝治同埋蘇布斯拿爾。咁啊，前場我就會選擇用伊益迪基，沙拿可能都改一改，可能就擺沃斯上去算嘅啦。咁啊，如果唔係沙拿仲冇狀態，可能就真係浪費機會嘅啫。咁啊，再唔係即係加保，我都覺得可以俾 Rio 試下出下都得嘅。咁啊，或者沙拿就可能俾基亞沙踢佢個位啦。咁啊，唔計上一回合咧，我哋對住加利塔沙雷咧，加利塔沙雷係贏咗3次，利物浦係贏咗1次。咁啊，即係我自己 predict 都係覺得，即係為利物浦着想，為利物浦着想啦。咁我希望就係贏到2-0或者以上啦。咁啊，3-0可能就會係比較穩陣少少。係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如果大家中意都唔該 like、share 同埋 share 啦。當大家撳 subscribe 咧，都歡迎撳埋個鐘仔，當我出新片有新嘅消息，大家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多謝大家，我哋下條片見，拜拜。